腹式呼吸，你哋已經知㗎啦。而家練一練呢，係一個單鼻孔，亦都有教過嘅，再溫故知新。嗱個手呢，就係好簡單，你淨係用食指同埋大拇指撳左右個鼻又可以。如果你係學到我哋嘅手印嗰個呢，就係將你個中指同無名指兩隻撳嘅，即係有3隻豎起嘅。不過如果你覺得有難度，用翻簡易嚇。好啦，感覺下咯喎。首先而家我哋呢係按住個左鼻孔，右鼻孔吸氣，然後手指都按住個右鼻孔，打開左邊呼，左邊吸，撳住咯喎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。嗱，你輪流撳下，左吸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，左吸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。好啦，跟住都係調翻轉，撳咗右邊先咯，撳咗呢一個右邊先咯喎，即係話左吸先，左吸，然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，左吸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，左吸，放右呼，右吸，放左呼。嗱，然後慢慢放鬆，調整自然呼吸。有冇感覺左同右個鼻孔邊邊比較？有冇話邊邊唔暢通，邊邊會好啲，定係兩邊一樣啊？兩邊又好啦，即係話咧，你兩個鼻哥都好，嗰個呼吸好好啦。有啲人咧會有一邊塞啲㗎，你感覺到㗎嚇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單鼻孔呼吸法啦。好啦，咁做埋呢一個，你試一次呢個啦，呢個未教過你哋嘅。動高腳，兩隻腳動高，係啦。嗱，望咗先，因為你未做過，係咧撳住個耳仔嘅，即係你兩隻手指撳住佢，即係好似塞住佢撳住佢啦嚇，撳實㗎。然後咧，你淨係喺度咁咯喎。嗱，大家一齊試1分鐘。淨係5啊？係啊，你撳住耳窿喎，撳住耳仔喎。嗱，眯埋眼，眯埋眼，眯埋眼，撳住個耳窿，撳住佢，淨係咯喎，好似蜜蜂咁㗎嚇。